嗱，上期咧我哋發咗一個豉油雞嘅視頻，好多網友都話咧好複雜，豉油貴過雞，又話係滷水雞啊等等。咁咧今期咧我同大家整一個簡化版嘅頭抽豉油雞，肯定有隻靚雞先啦。跟住咧仲有呢個餘豐嘅亞光頭抽，冇呢個頭抽冇靈魂㗎。跟住有陳皮、甘草、八角、桂皮。仲有片糖、蒜粒、薑片同埋紅葱頭。首先咧個煲熱咗之後咧，我哋落啲油落去爆香啲香料佢。嗱，爆到咁嘅狀態咧，金黃色啦，香味出晒嚟啦，我哋就加上一殼嘅花椒酒啦，落我哋嘅餘豐亞光頭抽啦。接落嚟咧，加上我哋嘅陳皮、甘草、八角、桂皮、片糖。接落嚟咧就煮滾佢。今次呢個頭抽雞呢個汁咧豉香味會濃好多，咁但係咧嗰個香料味咧會少咗好多。咁呢個係家庭版嘅，我哋上次做嗰個咧係專業版嘅。啲糖溶晒之後咧，就放隻雞落去啦，可以都係要三起三落嘅。滾咗之後咧，閂火冚蓋，焗佢10分鐘之後咧，就反轉另一面，再開翻個火佢滾翻，再閂火再冚，又係10分鐘，即係總共30分鐘。咁啊，跟住隻雞就大功告成啦。哇！啲雞汁靚到不得了喎，呢啲啊！嗱，今次呢個豉油雞夠簡單啦啩，學識之後記得整俾屋企人食。如果有啲唔明嘅，喺評論區揾譚師傅。